大家今日想你見邊個啊？大家想見邊個啊？係啦，好，咁我哋呢個時間我哋就歡迎我哋今日嘅主角吉吉上台。有請吉吉。Hello。唔該曬兩位 ，thank you。好，吉吉你講嘢近貨啦。首先歡迎大家嚟到今晚我哋嘅 party 先啦，俾啲聲嚟聽下先啦。我想講咧，真係好掛住大家，真係好掛住，好耐冇見啊，真係。我覺得走完一個加拿大之後咧，我真係即係更加掛住大家，真係好掛住。因為咧喺嗰邊咧唱歌咧，我話俾大家聽咧，嗰邊係好犀利，好熱情啊佢哋。但係我知道你哋應該係會比嗰邊係更加熱情嘅。keep 住，繼續多啲聲。係啦，嗱，我希望今晚咧，我哋都係好似開 party 咁玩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帶咗好多歌嚟嘅今日都。咁但係咧，我今日特別啲嘅，有一啲係可能我哋即係唱翻自己歌啊，或者彈下吉他，照唱隻歌，播下歌咁樣。但我想有一 part 咧，同大家咧可能係再 close 啲嘅。咁我就真係想拎住支吉他，即興少少。咁啊陣間走去可能中間我哋攞住支吉他喺度唱下歌。咁樣好唔好啊？特別啲啦，好唔好啊？今晚我哋嗱呢一個咧真係比較上就唔同啲嘅感覺啦。可能平時我哋唔會有機會喺演唱會啊，或者一啲晚宴裏邊啊。但係我今晚係我自己攞住支吉他，想去同大家即係近距離啲嘅感覺，所以係 special for 你哋嘅，多謝你哋。嗱呢一面真係冇嘅平時，不過我頭先咧坦白講啊，我頭先咧真係即刻喺入邊度揾歌嘅啫，我都冇練過嘅。咁咧所以咧。陣間嚟到出到嚟咧，我希望你，因為我揀嘅啲歌咧，全部大家都識唱嘅，咁所以咧你哋咧一定大聲過我，冚住我把聲嘅。我想同你哋一齊合唱啦，今晚得唔得？得唔得？係，今晚我哋嘅 party 啊嘛。好啦，咁我而家係仲有冇啲咩特別要講啊？你可以唱歌㗎啦。咁快？好啊，都好啊，可以唱下歌嘅其實。咁啊，不如我第一隻歌就同大家大合唱下先啦。等我攞支吉他出嚟，好唔好啊？我睇下考下大家識唔識唱呢隻歌先。等我攞一支吉他，同埋攞支 mic stand 嗰邊，因為要彈下吉他。好啦 ，OK。好啦，嗱，我最近咧有一隻新歌推出咗，係咩歌啊？係啊，做得好。咁啊，當中咧我就話同大家講過，有一句嘢咧係要大家大合唱噶嘛。嗱，試一試咧，嚟一個整齊，大家識唔識唱先？準備3、2、1。有啲亂喎，嚟。嗱，同埋啲聲咧，通常喺晒呢邊嘅，點解？呢邊發生咩事？好，得，好停。喂，聽話大佬，停。OK， 好。嗱，咁呢個遊戲咧，同大家熱一熱身先。呢首歌咧，好需要大家配合嘅。我哋分開2個部分，我同大家練習一下，得唔得？後邊 OK 嘛？嗱，喺我嘅呢一邊咧，左手邊呢一邊咧，我哋就叫做 Team A 啦，好嘛 ？Team A 俾啲聲嚟聽下。OK。Team B 人哋好勁喎。Team B 右手邊俾啲聲嚟聽下 ，Team B。OK， 好似好勁喎呢邊啊，羅仔。嗱，你哋兩邊咧係對佢嘅一陣間。Team A 就係唱呢一句嘅，聽住。唱。OK， 非常好。Team B 佢哋都好勁啊！嗱，你哋第二句點唱咧？難少少，但我知你哋做到嘅 Team B。嚟咯，第二句就係。多個音高少少得唔得？嚟啦，準備3、4。非常好，咁我哋試一次成個完整喎 ，Team A 同 Team B 加埋一齊好唔好？準備好未 ？1、2、3、4。Team B 呢度。陣間我要完
完全做翻晒呢一樣嘢，做唔做到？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送俾大家今日第一隻歌曲《手機關掉的一刻》。音樂有未啊？音樂嚟咯，準備好未啊？睇下音樂有冇先。好神聖啊！係嘛？近唔近啊？呢個場正唔正啊？陣間我走嚟後面。正啊！抵睇啊嘛！背脊今日其實都若隱若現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有少少嘢啦，唔好下去到咁盡啊，會凍親我㗎。得唔得啊？有冇音樂啊？咦，未有喎。出邊未有音樂啊？喂，有冇？等佢哋先，因為啲音響啊，你等下先。同大家講下，傾下偈先咯。趁佢都未得嘅時候。係啦，過幾日就馬來西亞。其實咧，我想講下咧，我啱啱去加拿大呢一個行程咧，其實係的確係有啲辛苦嘅。嗱，我照顧下呢邊嘅朋友都同佢哋傾下先。係啦，其實都辛苦嘅。啱啱呢個加拿大之旅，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全程咧係用緊咧香港嘅時間，即係咧你計下，我喺溫哥華係爭15個鐘頭 ，OK？ 咁我即係夜晚8點嘅話，你計下，唱歌喺嗰邊8點，即係你哋凌晨嘅時間，我話唱歌。跟住咧，去到呢個 Toronto 咧，就爭12個鐘頭。咁我哋夜晚8點鐘唱，即係你哋朝頭早8點鐘唱。所以其實咧真係好辛苦，但係咧即係開心嘅，成個行程好緊密，好開心，亦都令我覺得即係我有機會希望可以喺加拿大啦，我會搞演唱會嘅話咧，咁我希望你哋大家都可以一齊 join 就好啦。幾時啊？咁我睇下你哋啦，要如果你哋話俾我聽，你哋隨時都行得嘅，咁我就隨時開啦，好唔好？喂，全部一齊過去加拿大都幾震撼啊！呢件事，因為今日我哋都300人啦，係嘛？咁樣過去都幾癲啊！打機得唔得？手機嗰一刻都照錯反安排，最最怕晴寫好天氣較少一種說話，想輕鬆想在身上跟我出走吧，到處逛一逛，誰亦同有吧好嘢，世界來連牽起我他，一起指出探索，為我身上各樣訊息，照在我。可察覺，沿途的種種愛，浮很多，付出等待，你在我在喝彩，天光散得開，處處有星星覆蓋。大聲啲！總要散手，時間等出風景轉實體中，哪怕一起找地球另一端舒壓，想不甘想不肯想將一切都簡化，到處逛一逛，誰亦同有嗎 ？Oh yeah， 世界以外來連結你我他，大聲啲！一起指出合作，為無聲上多變信息。
醉亦同有把好嘢。世界讓我們前往親手把愛轉化，一起四出探索，但線上多條信息超載，可拉近我察覺陌生的種種愛，同出走來，路遙但精彩。天一光閃落開，我再也不敢愛。無論寫在我每次怎愛，疑惑都可，無夢以外別當色彩。講嚟先，大聲啲！Thank you， 好正！正式嚟講咧，今次係香港嘅第一次唱過呢首歌，多謝你哋 ，Thank you。啊，即係呢首歌咧，就係一直以嚟好想寫一隻歌咧，就係要同我嘅所有識我嘅朋友啊，或者唔識我嘅朋友都好啦，我哋一齊咧現場咧咁樣大合唱，係好爽、好舒服、好玩嘅一首歌嚟嘅，希望大家喜歡我呢隻歌啦。OK。好啦，跟。好，吉吉辛苦你啦，多謝多謝吉吉。吉吉可以坐一坐先，可唔可以休息下先？咁我哋都坐下先。咦，有聲咯又，我諗住唱歌啊再，繼續。唔係啊，我諗住唱一口氣唱埋兩隻先，係啦，因為咧，我知大家都等咗好辛苦，等我翻嚟香港好耐，所以咧，我覺得一定要唱歌俾大家聽，好唔好啊？好唔好？咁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即刻嚟啦！我哋送俾大家今日第二隻歌，就有呢一隻 Gus。嚟啦，我哋 Gus 嘅話咧，我要落嚟同大家玩嘅喎，得唔得啊？大家嚟咯！